長壽最大關鍵之一就係通大便啦，用好兩味草本補水飲，幫你通便通腸通全身啊！有便秘嘅人壽命係絕對長唔到嘅。中醫有句話係咁講，想壽命長咧就要保持大便通暢，腸道要夠力，人體排毒功能先至正常。依家好多人周身各樣小毛病，背後都有便秘嘅影子。我哋身體每日都會不停產生垃圾，而排垃圾嘅主要通道就係腸道啦。腸道唔通，大便排唔出去，毒素垃圾一直堆積身體入邊，時間一長嘅話，各種各樣毛病就揾上門噶啦，甚至會直接影響壽命噶。所以話你想長壽咧，就一定大便通暢；想大便通暢，就一定要識得呢樣嘢啦。食咩屙屎最快咧？我教大家一個好方法啦，你食幾多就屙幾多，你食咗之後咧就可以屙出5斤巨屎噶啦。呢個方法屋企老人家同細路哥通通都用得嘅。但係99%嘅人咧，其實都唔知道，你屙屎屙唔出嚟咧，根本冇使去亂食嘢啊！畢竟是藥三分毒，亦都冇使亂食酸奶、香蕉、火龍果呢啲嘢。有啲人成日用開塞露，其實根本係冇乜用啊！呢啲係通通治標唔治本嘅方法，冇啱嘅話，再努力都白費噶啦。我教你一個快速排便方法啦，佢簡單又實用，無論係咩原因屙唔出，亦無論係便秘2年、5年甚至10年、8年嘅，3日就見效噶啦。但係醫院同埋藥店，佢絕對唔會推薦呢個嘢俾你，因為利潤實在太低啦。好多醫生同埋護士自己都係偷偷咁用啊。你連續用得幾日，你屙屎就即刻翻正常。好多人成日問我啦，點解會產生便秘嘅咧？有人覺得係飲水少，有人就覺得食多咗熱氣嘢，有人仲覺得係食少咗膳食纖維啊。今日咧我就話俾你哋知，便秘嘅根源唔單止係飲水少，亦唔單止係食多上火嘢，全部係你自己一拖再拖，冇及時注意整出嚟噶。如果你平時有以下呢啲情況嘅話，一定要及時去處理，唔好忽視啊。比如話成日肚脹氣嘅，屙屁又多又臭，3、5日甚至10日8日先屙一次嘅，明顯開始出現斑斑點點，有呢啲情況就會即刻上身，及時去處理。一旦你拖得耐，嗰啲屎同埋毒素堆積身體入邊排唔出去，身體機能一定會出問題。等到問題變得嚴重，咁就等於閻王爺喺度催命噶啦，到時候你喊都冇用啊！呢個方法咧已經幫好多人解決咗便秘嘅麻煩噶啦。好多人用咗之後咧，都排隊翻嚟多謝我。佢哋之前試盡咗偏方，亦食咗好多藥，從來冇諗過可以從根源上面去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咁如果你都有屙屎屙唔出嘅困擾，又解決唔到嘅話，就用你發財嘅小手幫我點讚收藏啦，仲可以轉發俾你身邊有便秘嘅朋友噶。你咧就去準備火麻仁、桑葚、大麥、荷葉、甘草、紅玫瑰、山楂、粟米酥、決明子、萊菔子、牛蒡根、菊花。將呢幾樣嘢搭配埋一齊，3碗水煲成2碗直接飲就得噶啦。佢就係古籍上邊鼎鼎有名嘅火麻仁通暢茶，亦都係所有便秘人都喺度揾嘅便秘克星啊！佢比黃金仲要值錢噶。情況嚴重嘅話就1日煲一次，唔係好嚴重咧就2、3日煲一次。第二日起身你肯定會有驚喜嘅，成個人從上到下通通透透啊！如果唔識得搭配又唔知道比例嘅話，就可以買我哋呢啲提前搭配好嘅免治茶包噶啦。佢真材實料有保證，獨立包裝。每次拎一袋沖嚟飲就得噶啦，簡單又方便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就點擊個視頻左下個鏈接，小黃車會落單啦。我同商家申請咗專屬優惠價俾大家噶啦，趁住依家新春優惠啊，名額冇幾多嘅，大家快手落單啦。你買翻去用咗之後，用咗冇效果，我全額退翻俾你，你唔使退貨，產品直接留低，等你冇任何後顧之憂噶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